好啦，嗱，今日一開始咧就即刻講苦靈芝啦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呵。咁咧，因為咧而家啲新冠疫情咧又話變種啊嘛，咁但係好多朋友咧佢會買咗苦靈芝返屋企咧，可能會係供奉嘅。供奉意思係話就咁擺到唔食，咁其實冇意思嘅。咁但係如果食開啲朋友咧，佢就應該知道啦，新冠今次係搞唔到佢哋嘅。咁我哋會着重點樣分享翻食個苦靈芝食得會更加好啲咧。咁啊，例如平時如果係冇乜時間嘅時候，早晚一粒就得㗎啦。咁譬如你哋就會問啊，有兩款喎，邊款 OK 啲啊？咁其實都冇嘢嘅，兩款都係苦靈芝嚟嘅，只不過係話有一個咧就係有機啦，咁就喺室內裏邊嘅培植啦，咁啊同埋出名啲咯，歷史悠久啲咯，因為阿馬哈提爾都係古東之人嚟嘅。咁另外呢隻咧就係 AFS 啦，咁佢就係室內培植咗出嚟之後咧，就攞咗去室外裏邊一路咁樣生長出嚟嘅。咁呢一隻咧就係有用人體嘅測試嘅，咁呢一隻咧就係冇用人體測試嘅。咁但係個效果咧兩個都係OK 嘅，好見效應該話。咁跟住咧好多朋友就會話啦，啊保健品呢個係屬於保健品啊嘛，咁保健係咪有需要先食啊？咁其實我哋就要清楚一樣就話保健即係保住健康嘅意思啦，咁就唔係話叫你有事先食嘅。咁如果係有事嗰陣時咧，其實係要食大量少少㗎。咁例如有啲朋友就係話平時冇乜事喎，或者係話有事嗰陣時食到佢冇事啦，咁係咪可以終止咗佢唔食咧？咁其實就唔係嘅。我哋嘅建議食用就係點樣咧？平時咧你就早一粒晚一粒，早一粒晚一粒，咁就當係一個保健嘅份量，保住健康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真係如果唔好彩啦，如果真係揩到新冠又好，氣管又唔好啦。又或者有咳啊咁樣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叫人哋點樣咧？早3粒，晚3粒咁樣食嘅，咁樣就係可以叫做到藥食同源嘅效果，咁你就可以鎮咳鎮得好快。咁調翻轉頭啦，咁有啲朋友完全未食過嘅，淨係知道苦靈芝係對個肺好好啊，可以鎮咳啊，順翻條氣啊。咁其實咧苦靈芝你要知道就係佢強撈呢個肺，咁其實佢係耳鼻喉都通嘅。有啲人鼻敏感咧食咗咧都 OK 嘅。咁有啲朋友就係啱先初食嘅，唔知點樣食啊嘛，係咪？咁嗱，例如佢已經係咳緊，咳得好犀利㗎，咳到都唔知點算好啦，或者可能去睇醫生嗰陣時咧，醫生就咁開啲鎮咳藥啊，咁啊俾你撳住。咁其實大家都應該都知道就係西藥咧，好多時就係話佢唔係唔得，係嚟得快嘅。咁佢就可以一下子咁同你撳咗啲咳落去。咁但係你要將啲垃圾排咗出嚟先得㗎嘛。咁垃圾點樣排啊？身體咯，身體。嗰啲去廁所啊，或者係皮膚毛孔啊，咁佢就可以將垃圾排咗出嚟㗎啦嘛。咁苦靈芝佢有個好處就係點咧？佢可以同你清底。咁如果我哋見人哋食嗰陣時候咧，譬如如果佢係冇事嗰陣時，就早晚一粒啦。咁但係如果係有啲新啱先食嗰啲朋友嘅話咧，又係有重症嘅時候，咁我哋就會叫佢點樣咧？早3粒，晚3粒，起碼食佢14日。咁基本上咧，食到第3日到咧，你嗰啲咳咧就已經係清咗好多，同埋你啲痰會開始變顏色咁樣走翻出嚟㗎啦。咁如是者咧，就算你係啲痰清晒出嚟都好啦，或者你個咳已經靜止咗都好啦，唔好斷，繼續都係早3粒晚3粒咁食，再食多7日，覺得跟住又會好好多嘅。咁然後之後先至就食翻保健嘅份量，早一粒晚一粒。咁但係咧，食緊個苦靈芝嗰陣時，如果你係早3粒晚3粒，或者係自己大病緊啊，咳得好犀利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咧個口會乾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建議人哋，如果初初係食苦靈芝嗰啲朋友咧，盡量就飲翻比平日再多2到3杯水，咁樣你就會舒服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覺得我成日都好口乾咁樣。咁但係如果食開苦靈芝嗰啲朋友咧，我哋就唔會建議佢話你冇事啦，冇事就唔好食啦咁樣。我哋唔係嘅，因為我哋要保住個健康啊嘛。咁咧就係冇事都好。繼續持續食，起碼食多3個月，咁你就可以徹底。因為人體嘅細胞咧，每一天啊，應該話每一天佢係更換緊你個細胞嘅5%嘅。咁啊，如是者大概120日到啦，咁你就可以你個細胞更新一次。咁如果你真係想你個咳啊徹底咁樣清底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建議人哋咧持續起碼好翻之後都要食翻3個月，咁樣就會更加好啲。咁跟住平時咯，咁啊擺到開門口咯，咁有需要嘛就繼續再食下佢，咁樣就會叫做保住健康咯。咁呢個係比較正統啲嘅食法，並唔係話有事咧就攞出嚟食，冇事咧就擺喺屋企嗰度供奉，咁樣就係冇意思㗎啦。